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廣州最出名嘅宵夜街寶業路咧就終於改造完啦。今日咧係開業嘅第一日，之後咧我哋仲會帶大家去食一間開咗業30年嘅老字號大排檔㗎。Go go go！呢度咧係廣州8號線地鐵沙苑站 D 出口，咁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咧係可以去到沙苑市場㗎。而喺馬路對面嘅呢座商場，佢就係樂豐廣場啦。我哋要去嘅寶業路咧就係往呢個方向行落去，出發啦 ！Go go go！不過呢度咧係仲未到食大排檔嗰邊嘅，呢度咧就算係海珠區最繁榮嘅地方㗎啦。你睇下幾多車、幾多人、幾咁熱鬧，好多走鬼檔啊！依家咧係下晝嘅6點鐘，大排檔天黑先開始營業㗎嘛。以前寶業路嘅大排檔咧係開到凌晨㗎，好多咧4點幾先會收鋪㗎。咁依家又會點呢？呢間好多人排隊食喎，係賣麻糍㗎。廣州賣麻糍依家真係間間都要排隊啊，好受歡迎啊！呢間咧係叫做喐喐麻糍，被稱為海珠區4大麻糍之一嘅。我哋都買翻個拍一拍俾大家睇下。每日咧就賣幾個口味嘅咋。今日咧有7款嘅，價格就由13蚊到15蚊。冇我想食嘅栗子味啊！呢間鋪咧其實係賣麻辣燙㗎，麻糍咧就租咗佢一部分鋪位仔嘅咋。有一個炒米巴啦。嗱，啲料咧係咁樣嘅，備好晒一罐罐，平時佢吸住蓋嘅，都幾衞生㗎。嗰個咧就係麻糍啦。將啲料滑晒入去，之後咧就要用呢個皮包翻住佢，浸咗一手嘅巴樂粒。咦，草莓去到邊咧？其實可能個醬係草莓，大家食下知啦。之後就開始神乎其嘅包晒佢入去啦，包到嗰陣皮好薄嘅啫。果粉優呢個吹吹，咁係可以揀果粉嘅免費加嘅，一共咧有5款可以揀嘅。拿就可以了。好的，正戰利品13蚊嘅麻糍，草莓巴樂口味嘅，依然都係沙煲咁大個麻糍啊！俾你睇睇隻沙煲，真係好大㗎。咁我揀嘅咧係脆脆啊，所以就係黃色呢種外邊裹住嘅，免費可以揀嘅。口味咧係要咗草莓巴樂嘅，寫錢味道啦。麻糍咧就依家廣州好流行嘅小食啊，咁係凍住食嘅。好多鹹，嗰啲巴樂好甜啊！我唔知咁多人買巴樂呢個口味咯。你睇下口感好脆，足夠軟，而且唔黐牙，唔會太過結牙，個濃度啱啱好啊！13蚊其實呢個份量咧，女仔咧做宵夜啊，或者係下午茶咧係足夠飽噶啦。但係就有少少罪惡感咯，因為話晒係甜品嚟噶嘛，真係好大嚿啊！但係如果係男女朋友拍拖一齊食嘅話，就覺得好溫馨啊！裏邊咧係有好多料㗎，大大粒嗰啲咧就係巴樂啦，之後有草莓醬咧係類似奶酪咁樣嘅，酸酸地㗎，味道係好健康嘅感覺，甜度係啱啱好嘅，而且好有口感啊！顏色搭配上咧同啡色嘅脆脆咧係好搭㗎，佢脆脆真係好脆嘅，入邊嘅口感咧又唔會太過腍喎。入面唔單止有巴樂，咁仲有呢種脆嘅豬豬啊，食落去咧係好爽，有爆珠效果㗎。作為10幾蚊嘅小食，我覺得係好滿意嘅，女士係會好中意㗎，小朋友都好中意。一直都係有唔少人排隊㗎。咁買完麻糍，我哋繼續去寶業路啦，食大餐啊！嗱，有好多走鬼攤位㗎，呢個係賣餅嘅，仲有啲冷麵啊，咁仲有啲賣糖炒栗子嘅，冬天就開始多呢啲攤位㗎啦。不過我覺得廣州嘅呢種走鬼糖炒栗子咧，唔夠我哋之前喺上海食到嘅好食啊！哎呀，影片又未剪添，唔好意思，等我剪完大家就知道嗰個好好食嘅栗子係邊一間啦。咁仲有好多呢啲食肆嘅，賣牛雜㗎啦。老闆好熱情啊，但係佢間鋪係冇人㗎。咁仲有其他嘅麵店啊，有條天橋嘅，可以行呢條天橋去樂豐廣場嘅。咁我哋咧就唔需要行天橋嘅，行隔離條路仔過去。呢度咧係有間全季酒店㗎。如果寶業路依家恢復得幾好下嘅話，住呢度都好方便落樓食大排檔宵夜喎。睇完全季之後，我哋過對面馬路啊！嘿，快啲過去！對面咧有檔好出名嘅嘢食，雖然就唔係我哋嘅目的地。呢一條路就係寶業路啦。咁我哋而家過馬路就會見到呢間紅記啦，好受歡迎㗎。咁佢夏天咧係主要賣小龍蝦嘅，佢賣嘅咧係比較高級嘅小龍蝦，樣咧就同普通嘅小龍蝦差唔多，但顏色咧就唔一樣嘅，係藍色嘅小龍蝦。
冬天咧仲有得食羊肉煲啊！佢係有分清湯羊同埋脆皮羊㗎。脆皮羊咧就係呢一種紅紅地色嘅，就係做紅燜嘅。對，我們一個脆皮羊嘅話是138塊錢一斤。而旁邊嗰種咧就係做清湯羊㗎啦。有得清湯羊嘅話，佢依家都已經好旺㗎啦，先6點幾咋。咁佢外邊咧放咗一排燈嘅，嗰排燈咧係俾人等位坐㗎。呢啲咧就係佢啲南龍啦，係一種好高級嘅小龍蝦。好生猛！介紹完呢間紅記，我哋又繼續行落去，繼續介紹寶業路啦。寶業路以前呢，就係廣州最多宵夜嘅地方。咁佢拆咗呢啲大排檔之後呢，就重新開咗一個美食廣場。今日呢，呢個美食廣場就開業啦。對面嘅呢間和之味日日美食係煲仔飯店，好出名㗎，開咗成20年啦，係好受歡迎㗎，好多的士佬都會過嚟食㗎。講到寶業路呢，就一定要提到炒螺明㗎。咁我見大部分講寶業路嘅影片呢，居然都唔提炒螺明嘅。其實好離譜咯，都唔知嚟過寶業路度食宵夜未嘅。今日就同大家講下炒螺明嘅故事啊！炒螺明呢，佢就係番禺中村人，由1980年開始踩住部單車去廣州各條宵夜街度賣炒螺。我老豆呢就話，佢同我媽咪拍拖嗰陣時，響長壽路仲有好多大排檔，佢嗰時呢就經常幫襯炒螺明。而我第一次見到炒螺明呢，就係響寶業路啦。都算係2代人嘅回憶啦。炒螺明每日咧都會化濃妝，着住顏色好鮮豔嘅衫，由中村出發，踩4個鐘單車，去到廣州市中心，再響廣州各個宵夜街來來回回買炒螺。雖然炒螺明賣嘅係螺，但係其實根本就冇人在意佢啲螺嘅味道，都只係想聽下佢唱下梅艷芳嘅歌，或者鹹濕歌、粗口歌，聽佢講下粗口。我每次見到炒螺明都會同佢吹吹水，聽佢唱歌，次次都會有一種好開心嘅感覺㗎。咁我記得上一次見佢嘅時候呢，一盒螺呢就賣38蚊嘅，一般都係買一盒唱幾句，100蚊就唱一首。其實冇明碼實價㗎，不過全部人呢都會直接俾100蚊打賞。炒螺明酒後自己講呢，佢係有13間屋㗎，不過酒後就唔知可以信幾成啦。炒螺明每晚咧都會俾客人灌醉㗎，天光就踩單車返中村，風雨不改，足足賣咗40幾年，由60後到00後都有唔少粉絲㗎。炒螺明同佢個女嘅故事咧，都係好多廣州人關注過嘅事啊。炒螺明因為每日都着到好豔麗咁樣去賣藝，個女咧就好反感啊，去到斷絕關係嘅地步。每次炒螺明飲醉之後，諗起個女都會喊㗎。好在結局都係美好嘅，個女長大之後咧都有理解佢，結婚嗰時咧都有請炒螺明去㗎。我覺得咧炒螺明就係廣州宵夜文化好重要嘅一部分。呢一間永作都好出名㗎，係做潮汕粥嘅。佢係米芝蓮餐廳，而且係攞咗好幾年㗎啦。呢邊啲樓盤咧都比較舊㗎，咁樓上咧就住人，樓下一層呢度咧就係商鋪，所以係好繁榮㗎。方便係方便，不過咧住喺度就會有啲嘈咯。有拉腸鋪啦、服飾鋪、魚蛋粉，做家私嘅、做門窗嘅。呢一座就寶月坊啦，今日係新開業嘅第1日啦，已經進駐咗唔少嘅鋪頭㗎啦，比較現代化少少。咁左邊最大嘅呢間呢係永利飯店啊，不過呢就未開始營業嘅。咁旁邊呢就係 Manner 咖啡同埋羅森便利店啊，咁仲有啲臨時嘅小攤位喺度添，可能諗住第1日肯定要做旺下個場啊！因為好多裝修都未做得嚟啊！呢間呢係老碗梅，好熱鬧嘅。呢間呢係七欣添啊，舞龍舞獅咁嘅樣啊。因為宵夜街開業都係安排喺夜晚㗎，依家係6點半啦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因為開業嘅第1日啊，所以係好多人㗎，亦都安排咗唔少嘅活動啊！上到嚟2樓就係向群飯店啦，超多人趁墟咁樣啊！悅向群呢係由向群嘅第2代偉哥經營嘅，所以無論裝修風格、菜式都同向群祖師爺新剛開嘅店呢唔一樣㗎。不過依家呢，連龍津路嘅老店半堂店都改名成悅向群㗎啦，應該就全部都交晒俾第2代接手啦。咁我哋之前呢都詳細拍過一期悅向群啦，連食咗3餐啊！試咗佢好多道餸㗎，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。呢度咧有佢嘅名廚啊，係明火㗎，所以咪話商場裡面有明火好正常㗎。話冇明火呢啲真係呃鬼嘅。真正嘅果木燒鵝啊，
雖然啲果木咧其實係攞嚟分嗰隻味入去嘅咋，唔係話真係淨係靠個果木嚟烤熟隻鵝，咁樣多多木都唔夠佢燒啊！點知明爐炒菜啊，明火燒鵝啊，幾大火幾猛先得㗎？呢堆咧就係佢嘅果木啦。你呢嘢就風乾緊嘅燒鵝啦，隔離係佢嘅海鮮池啊，游水嘅蝦、三晚嘅魚，好活潑嘅蟹。向群就喺度擺咗個位，開緊抖音直播添啊！兩位小姐姐，無論係上鏡定實物都係好靚嘅噃。有好多鋪頭咧過咗嚟擺攤㗎，七欣天媽記茶檔，咁仲有啲活動嘅，免費參加就會送啲獎品啦，所以就好多人喺度玩啊！咁仲有唔少嘅贊助商嘅攤位啊，仲有個舞台仔添，夾 band 唱歌，好熱鬧啊！今日開業仲揾咗炒螺明哥過嚟添喎，好大煲螺添喎，唔知依家賣幾錢咧 ？Hello 明哥，賣晒啦啲螺，依家同你買螺仲有冇得聽你唱歌㗎？有，仲有幾首歌。你仲有幾首歌添啊？新鮮出爐嘅炒田螺50蚊一份，係咁樣一盒仔嘅。諗住唱咩飲歌啊？阿妹姐經典。妹姐經典啊！夕陽之歌添啊！你哋依家仲有冇踩住單車去？都仲有啊！聽完明哥唱歌，我哋出發揾嘢食啦！依家嚟試一試價值50蚊嘅炒螺明嘅螺啊！咁呢啲螺咧係比較細粒嘅咁樣嘅，咁上面咧會有塊蓋啊！哇，有啲辣手喎，咁樣嘅。佢下邊呢條咧係腸嚟嘅，咁有啲人咧係唔食嘅，有啲人咧就唔介意嘅，大家就按自己食法嚟食佢啦。我係要食上面嗰嚿嘅啫。開餐個味道 OK 嘅喎，係真係幾屋企炒螺嗰種 feel 嘅喎，落少少紫蘇啦，少少嘅辣椒啦，吊起個味好鮮，佢啲螺新鮮㗎，個味 OK 㗎，好食㗎，啱送啤酒咯，傾下偈。依家賣到50蚊，真係越嚟越貴啊！對上嗰次先38，下至小學生大到老人家，全部都係佢粉絲啊！睇下個個拎晒機幫佢影相嘅。寶月坊咧係分咗2個區㗎，呢邊一個區，嗰邊仲有另外一個區㗎，成個範圍係好大㗎。中間咧係由連廊連通㗎，隔咗一條大馬路啊。你依家咧就過去對面馬路另外一個區睇睇啊。佢嘅過街天橋咧都好靚㗎，有燈飾㗎，仲有啲裝飾喺度啊，會反光閃閃靈嘅。雖然開業咧就要旺啊，但係我真係覺得有啲太嘈咧。嗰度呢邊咧就冇咗咁熱鬧啦，稍微需要去靜少少啦。雖然熱鬧氣氛真係好正啫，但係長時間喺呢個咁大聲嘅環境下食飯，對聽覺唔係好好咯。呢邊咧有間花仔炭爐雞煲啊，都好多人喺度打緊煲噶啦。咁啊可以擺啲台出嚟嘅，係有食大排檔嘅感覺㗎。我依家仲要排隊添㗎喎。不過呢邊咧好多都仲裝修緊㗎。咁呢度咧係有間前師門㗎，呢間就冇咩人食咯喎。食嘅咧係辣菜啊、麻魚、美蛙魚、水煮蛙。嚟廣州果然呢個地頭食辣菜冇咁受歡迎嘅。頂樓呢度呢係有間清邁泰國菜食海鮮自助火鍋，規模都好大，好多店都仲裝修緊未開業㗎。呢度呢有間金禧酒樓，佢有好幾間分店㗎啦。呢間呢仲裝修緊，所以都係未開業嘅。呢邊呢就好多都未開業，冷清好多，所以呢就擺咗更加多嘅市集喺度啊，努力炒旺一下個場啊！話晒叫第一日啦。呢間咧係潮茶半盞啊，都係未開業裝緊修嘅咋。隔離咧就應該係有間潮汕菜大排檔嘅，仲有間未開業嘅小米啊。咁隔離咧仲有好幾間未開業嘅食肆啊，寶月廣食坊、麗銀腸粉。咁西關竹園咧遲下都會喺度開業㗎。寶月坊實在太旺啦，間間都要排長龍，仲要好嘈啊！我哋就食旁邊嘅呢間奇樂多啊。佢都係開咗30年嘅老字號大排檔啦。奇樂多樓下嘅呢個方向行過去呢，就係江南西路啦。江南西都有好多嘢食㗎。我哋之前都拍過2期啦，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喎。呢間就係我哋要食嘅奇樂多啦。最近地站呢係廣州8號地鐵沙苑站 D 出口，步行800米。奇樂多呢就係寶業路嘅老牌大排檔啦，已經開咗30年啦。以前呢係專門食禽腿嘅，有段時間管得特別嚴，所以好多食禽腿嘅店咧都執咗啊！奇樂多咧就因為本嚟有做其他粵菜宵夜，所以衝擊咧就冇咁大啦。我哋今日嚟食花膠鮑魚燒鵝啊，一隻先至109蚊咋，平到好誇張㗎。呢個咧就餐環境啦，大部分都係大圓台，有窗邊位，環境都幾光猛㗎。
坐低咗就睇一睇菜單啦。呢度茶位呢，最平係5蚊雞一位嘅，菊花呢就6蚊雞一位。咁佢飯呢5蚊一個，紙巾啊、飯盒啊嗰啲都有寫價格㗎啦，仲有 WiFi 密碼添啊！菜式呢同以前一樣好多啊，不過就咁睇唔見咗佢嘅琴佢咯，連機械人都冇咗咯。有燉湯、鐵板菜、生蠔、燒鵝、乳鴿、撈嘅菜式，各種炒菜啊！睇睇依家有啲咩特價菜式啊！香茅焗多寶魚78蚊一條，薑蓉焗深海游龍斑88蚊，仲有個生蠔啊38蚊有一打啦。燒鵝嘅話呢，大廳價係38蚊一例嘅，78蚊半隻啊！咁如果上抖音度買仲平添啊！呢個乳鴿都好受歡迎㗎，先至13蚊一隻咋，好誇張嘅價格。得2個人啦，先至可以點一隻；3個人以上先可以點2隻㗎，要5個人以上先可以俾點3隻㗎。而且一隻乳鴿呢係要配一個正價菜㗎。泉水跳跳蛙3斤先至99蚊啦，鮑魚花膠炆鵝48蚊一例，98蚊有半隻啦。仲有好多嘅追煲菜式啊，唔少嘢㗎。睇完咗呢版就睇睇後邊呢頁啦，仲有好多菜式：炒菜、海鮮、白切豬手、涼拌秋葵、鵝掌翼、臘腸蒸白湯48蚊，紫蘇蒸竹腸52蚊，宵夜特價89蚊，仲送3支啤酒啊！仲有啲火鍋嘅，咦？呢度又見到佢鎮店之寶喎，不過呢都唔係琴佢係牛蛙嚟嘅咋，63蚊一例，都可以斷斤稱嘅，29蚊一斤啊，2斤起點㗎。炒菜、煎炸焗，咁其實就咁睇落嚟呢，價格係30幾蚊到50幾蚊嘅咋，3位數嘅菜式都冇啊！佢仲有一個會員價添啊，平幾蚊咯。之前有優惠嘅時候呢，我就已經喺抖音度買咗券嘅啦，109蚊一隻燒鵝啊！仲有鮑魚同埋花膠，如果依家買嘅話呢，就係118蚊一隻，貴幾蚊咯。仲有好多呢啲套餐嘅，都可以上抖音度睇下㗎。68蚊有4隻乳鴿㗎啦。仲有呢4人套餐137蚊，乳鴿加雞112蚊，雙人套餐就98蚊。仲有我加生蠔呢，就138蚊，雞煲2到3人餐呢，就68蚊。咁睇睇呢個4人餐有啲咩食啊？先至137蚊咋，貴到每人30蚊咋。有燒鵝啦，仲有個5選3嘅，可以揀蝦、揀魚、揀雞、揀牛蛙、揀咕嚕肉，仲有時蔬、點心、嘢飲，包埋茶位，先至137蚊咋。有需要呢，就可以上抖音搜索睇一睇啦，真係好抵食啊！咁依家佢菜單上面呢係冇咗蠄蟝食嘅，不過我問過服務員啦，如果你係提前打電話嚟訂嘅話呢，係可以食到蠄蟝嘅。蒸生蠔48蚊一打，一打係咁多㗎。小山一樣咁多啊，配咗豉油、滑沙比同埋2把刀仔啊，可以俾你親自開，亦都可以叫服務員幫你拎過去，一次過開晒拎翻嚟嘅。咁我哋睇睇呢個生蠔，都幾大隻下㗎，而且新鮮上嚟係好辣手㗎。但係為咗你哋，我決定手撕生蠔。不過佢生蠔呢，散得唔係好乾淨嘅，睇仲有好多寄生生物喺度嘅，真係夠晒純天然啦！大家有冇自己咁樣開過生蠔呢？其實冇想象中咁難嘅，輕輕咁樣就撬開咗佢啦。咁就成功開咗一隻生蠔啦，大概用時10秒鐘，好方便嘅咋。好大隻啊，而且好飽滿。啱先仲要解咗佢之後先落嚟喎，所以佢係生勾勾俾人烚熟嘅喎。肥美嘅生蠔，好大隻啊！佢有個名嘅，叫做咩男人嘅加油站啊！點點呢個豉油滑沙比，開始加個油先。好鮮甜啊！好過你去我哋平時咪逛夜市，咪最多呢生蠔攤位嘅，佢都係賣到呢幾蚊雞一隻，但係嗰啲就唔係好安全。入咗鋪頭食會安全好多。佢好鮮甜㗎，隻隻都咁肥美，呢個加油站真係加得我好開心啊！一啲都唔腥㗎，好正啊！就係自己開嘅話呢，有時會唔小心鏟到個殼，搞到食到有少少碎咯。真係新鮮，一啲都唔腥，口感仲要好彈牙添。因為我係點咗燒鵝啊，所以呢就要點一個正價菜。咁正價呢係48蚊嘅，如果你係點特價嘅話，38蚊就得㗎啦。109蚊嘅一隻燒鵝，有花膠有鮑魚，分量係咁大㗎，好犀利啊！
而且係留咗俾㗎，而且佢花膠同鮑魚係比較多㗎。嗱，呢啲就係花膠啦，而呢啲就係鮑魚啦。洗得幾乾淨㗎，睇個樣咧就好吸引，聞到香味嘅。咁我哋啱開始就過嚟，應該就係新鮮出爐嘅脆皮燒鵝啦啩。不過咧佢就冇用燈嚟加熱嘅，咁配咗一個酸梅醬，就齋得醬冇酸梅嘅，試一試味道啦。一隻鵝4隻髀，睇睇呢隻髀得唔得啦？誒，摸上手係微微地暖嘅程度㗎咋。嗱，咁樣嘅個皮咧係摸上手就知係脆㗎啦，脆得好明顯㗎，玻璃皮嚟㗎。嗱，有一定嘅厚度，應該都幾酥脆㗎。肉嘅話咧係剔咗啲肥膏㗎啦，而且係多汁嘅肉啊，睇上去真係好吸引。又用燒鵝打人啊！好大隻鵝髀啊，而且個皮真係比較厚，非常之厚咧。期待味道，試試啦。哇！第一啖煮到合格，真係咁香，好咁香。不過只限於呢一啖啫，睇得出後邊咧就冇咁厚㗎啦。食埋佢啲肉啊。後面有普通嘅脆咯，而且一薄就薄得好交關，呢個過渡非常之快。暫時個髀位咧，我係滿意嘅，而且我啲肥膏咧剔得比較乾淨嘅，係完全冇肥膏啊。同出邊幾廿蚊啲燒鵝咧，隻髀啊嚇，暫時係覺得係拍得住嘅，唔差嘅。咁佢一隻先至賣109蚊咧，暫時睇落嚟係好抵食嘅。不過一隻燒鵝咁大，梗係唔單止要食個髀啦，仲要身上面嘅肉要食得到，再加上嗰隻花膠同鮑魚，呢啲都係我哋要評判嘅嘢嚟㗎嘛。繼續試落去。佢嘅鵝皮咧，其實輕輕咁樣有啲渣㗎，只不過上面啲蟹咧就特別酥化，所以俾人嘅感覺咧就唔錯。嗰個燒鵝嘅甘香咧特別濃郁，吸引到人。但係食多兩啖就覺得啊，就咁嘅咋。睇睇佢身上面嘅肉係咩效果嘅？咦，好逼喎！呢隻燒鵝大到隻碟都塞到咁實，你睇到個肉啦。咦，又真係冇咩皮下脂肪喎。不過身上嘅皮咧睇上去就唔係好脆咯。試一試咯，個身如果唔好食嘅話就冇咁直噶啦。切成咁樣嘅，唔算好大嚿啊嚇，比較方便食。睇上去個皮咧就覺得麻麻地，但食落去咧個皮係脆嘅，反而個肉覺得麻麻地，有啲蟹啊，蟹得有啲明顯啊，而且會有少少鵝嗰種體味喺度，即係如果嚴重啲係叫做鵝酥味啊，佢唔算好嚴重，但係都會覺得有陣味喺度嘅。不過佢呢個調味咧係屬於比較濃郁、好香、好多汁㗎，即係適合撈飯咯。身位咧就差過個髀位唔少啊，食落去覺得普普通通咯。109蚊嘅話咧，雖然價格比較低，但係我覺得就還可以嘅程度㗎咋，唔至於話特登要山長水遠過嚟試咯。因為佢呢個鵝肉咧真係有少少鹹，唔夠嫩啊。燒鵝咧就試過啦，咁啊睇睇佢其他嘅配料啊，大大塊嘅花膠啊，有好幾嚿噶，俾咗成4隻完整嘅花膠噶啦。鮑魚嘅話咧，1、2、3，應該有4隻嘅，有一半咧唔知去咗邊啫。俾嘅咧仲要係乾包，散到好乾淨嘅。嗱，啲花膠咧真係好厚啊，不過都係蒜魚膠嚟嘅啫，膠質嘅話就唔好奢求啦，主要食個口感咯。試咗個花膠先。我依然食個口感嘅，好彈牙，不過真係零膠質，完全唔黐口㗎。勝在佢唔會腥咯，而且咧佢個燒鵝條味比較濃啊，所以花膠吸收咗之後咧係好食㗎。逢係特價菜咧，依家都咁捨得用花膠，係因為佢用嘅只不過係蒜魚膠咋。雖然冇膠質，但係勝在口感彈牙，所以俾人感覺咧都唔錯嘅。但係自己食嘅話就唔好揀呢種膠啦。之後要試嘅咧就係鮑魚啦，用嘅咧因為係乾鮑啊，所以佢好細心咁樣係一開二噶啦，方便食。如果咪太大嚿咧，唔單止唔入味啊，太難咬，俾人嘅感覺更加唔好食啊。但係入邊真係白雪雪個咯，唔知有冇味啦。都幾大隻㗎，估計都有30-40頭㗎啦個規格。又真係炆腍咗嘅喎，佢仲一開二添，好方便食啊！佢可能提前醃過嘅，如果咪入邊白雪雪，點解都係有味咁神奇嘅咧？佢呢個配料唔差喎。
瞬間化解咗我對佢109蚊就得4隻髀好食嘅疑慮啦，因為原來佢花膠同鮑魚係好食㗎，咁樣就顯得我嘅身唔好食都冇咁蝕啊！食咗一隻髀係脆嘅，第二隻髀都係脆嘅，但係個肉咧就差好遠啦！你睇呢隻個肉幾咁乾啊，真係好蟹啊！連髀位嘅肉都係蟹㗎喎。呢個109蚊一隻燒鵝，我覺得主要係份量大嘅抵食咯，唔係味道上嘅抵食啊！佢咧就唔夠我哋之前食嘅嗰間翠城好食啦，差唔多咁嘅價錢，但係呢隻燒鵝出品水準有差距喎。佢皮好食咧，係因為佢做嘅係玻璃皮啊，不過皮水咧塗得比較薄嘅，所以就唔係好明顯咯。咁佢鵝齡咧應該係唔夠噶，你睇睇佢皮啊，係冇嗰種一格格嘅效果噶。對比我翠城之前嘅呢一隻鵝味又唔夠佢濃，仲要食佢身上嘅肉咧，就好明顯感受到呢隻鵝多數係凍鵝咯，真係冇汁好蟹啊！而且咧，你睇睇個皮咧做到成個鵝肝咁嘅樣啊！唔係嗰個肝啊，係另外一種肝啊，肉乾嘅乾啊，好難咬啊！睇一睇呢隻上臂啊，臘皮咧睇上去都係硬脆嘅，但係睇睇入邊嘅肉啊，哇，真係乾到冇人有啊，好乾啊，一滴汁都冇啊！唔知係用凍咗幾耐鵝啦，連骨髓入邊都乾埋㗎啦，好明顯睇得出佢啲肉質真係好乾咧。反正口感我覺得唔得㗎嚇。好耐未食過啲咁凍咁乾嘅鵝啦！呢隻鵝，終於見到佢嘅粉啦，就切得比較短咁樣嘅，全部都係方方地形，而且咧係好厚嘅，其實好大碟粉嚟㗎。希望佢嘅粉咧係好食㗎啦，嗰啲鵝肉有啲難搞啊，真係好乾啊！點多啲汁先至再食呢個粉啊嚇，因為佢本身咧冇咩味嘅啫。開餐。好似豬腸粉喎，因為佢好厚啊，而且有啲實淨啊，冇咩米香味嘅，不過夠軟滑咯。點咗個燒鵝汁之後咧係好食嘅，因為都講過啦，呢隻燒鵝調味係比較重、比較濃嘅，所以同個主食搭埋一齊之後咧係好食噶。但係佢啲鵝肉真係做得好差啊！嗱，你要知道貴嘅餐廳咧就唔一定好食嘅，平嘅餐廳咧又唔一定難食嘅，但係好似呢咁得個平唔好食嘅餐廳咧，就真係要避一避啦。起碼佢呢份燒鵝係唔好食嘅，但我以前咧係嚟食過好多次啦，嗰陣時又好食㗎，特別係佢嘅禽腿係非常之好食㗎。估唔到依家嘅出品為咗特價而做特價，咁樣就慳翻個109蚊啦，亦都慳埋嘅正價菜。試一試其他啦，話唔定乳鴿會好食啲。我見到好多街坊嚟食㗎，坐滿晒好嘈㗎，可能大家真係嚟食乳鴿嘅。厚身嘅，所以口感咧比較明顯，但係米香味咧就唔係好明顯咯。好在食落去都軟滑嘅，咁樣捲埋嘅，點樣都係豬腸粉啊嘛，全部有方方地形、方方地形咁細細地，因為佢係拉開咗之後嘅豬腸粉嚟嘅咋，咁啲口感都唔豬腸粉啦。唔單止鵝肉麻麻地啊，佢呢個酸梅醬啊都麻麻地啊，你睇下質感啊係非常之稀㗎，似酸梅汁多啲咯，而且係冇酸梅喺入邊嘅，個味道仲要係勁酸啊！點捱啊？呢個肉我真係捱唔掂啊！食飽就埋單啦，現場咧係俾咗58蚊嘅，抖音嗰邊咧係俾咗109蚊，所以一共咧係食咗167蚊嘅嘢㗎。實在係食唔完呢隻燒鵝啊，剩翻低嘅就打包翻屋企整燒鵝粥啊！請救下我呢109蚊啊！咁呢隻燒鵝咧就咁睇係全場必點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只不過係屬於抵食咯，距離佢嘅好食係有好遠嘅距離啊！咁最近試咗幾間特價燒鵝，暫時覺得性價比比較好、比較高嘅咧，係個荔灣區嘅翠城酒家，我哋都拍過一期影片啦。佢用嘅咧係新鮮鵝，味道咧就好過呢度好多，無論係皮定係肉都係好食嘅，而且咧只需要90蚊。咁呢度呢隻燒鵝咧，只不過係比佢貴咗啲啲，但係個味道差咗就唔止個啲啲咯，仲要打不過正價菜添啊！所以我覺得性價比唔係好高啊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都俾身邊嘅朋友仔，最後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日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。